Hello，可唔可以同你做個 fit check 啊？好啊，請自我介紹下。我係 Mofo Tattoo 嘅打雜 Cash，我係美富紋身嘅主理人 Carl。你哋而家去邊啊？準備返工。我哋鋪頭喺嗰度。可唔可以介紹下你鋪頭咧？咁呢邊就係我儲嘅玩具啦，跟住同埋啲唔等使嘅嘢，全部都係我嘅收藏。第一間鋪頭就有嘅招牌美富紋身，跟住去到入面咧就係大家畫嘢嘅位置啦。再入嚟咧就係紋身區域啦，就穿過去隔離最後嘅紋身區域啦。入邊咧就有個露台，係我成間鋪最中意嘅位嚟。可唔可以講下你今日嘅 outfit 咧？同平時一樣都係 hea 咯，最中意對鞋咯，係 Camperlab 嘅。我今日 outfit 咧條褲咧其實係香港 brand 嚟，但係因為我做紋身成日滴到咧，所以我就加多條褲係貨滴，好啲密嘅。副眼鏡係香港嘅牌子 A Society。可唔可以問下你哋嘅創業契機咧？學完紋身之後，又想自己有一個地方可以同班 friend hea 下，或者買自己中意嘅嘢。咁你鋪頭開咗幾耐2012年第一間，10幾年，你哋當時嘅屋企人支唔支持嘅？你知唔知？我知啊，我做咩屋企人都知嘅，屋企人係好支持我做任何嘢嘅，所以我冇問題。我諗係呢4-5年先開始慢慢接手咯，但係都未去到話支持。咁你哋一齊做嘢有冇試過發生爭執咧10幾年1-2次咯。我都唔係好記得喎。我記得啊，個原因我唔記得咗，但係嘈到喺個鋪頭度大叫，就話佢話你走啊，你執嘢走啊，跟住我話好啊，跟住我真係去執嘢。咁你氹翻翻嚟？好似冇，我唔記得，好似冇。有同我講嘢先啦，好似講嘢輸嘅我哋。可唔可以 share 下你哋最近做緊一啲新 project 咧？新嘅 3D print 公司 S8S.FBX， 我哋兩個仲有一個 partner， 佢叫 Ingrid。因為做紋身做咗10幾年啦，好似流失咗嗰個熱血喺度，咁做呢件事咧，又俾我揾翻一種新嘅一個感覺，好似去翻以前好熱血嗰個。因為好多 project 都係要趕通頂，係咁整係咁整。因為每次我哋啲 project 都好趕嘅，10日之內可能要做一個組合嘅 accessories， 全部10日喎，救命啊！咁有冇你哋未來都好想合作嘅一啲 artist？我要將 Ingrid 嘅心願講出嚟，佢想做關菊英或者鄭裕玲，咁太癲啦呢兩個答案。如果做到 Mary Manson 嘅話，最開心啊！